先。得。哎，有其他有其他。俾咗你先。掉啊！你過啦。哇，咁都冇事。喂，太遠太遠，有啲遠。哇，咁遠嘅？有啲遠。哎，得呢個位得。好。哇！喂，過到。我俾咗你接先會唔會好啲啊？嚟。哇，咁睇你唔到喎。好。哇，咁都冇事喎。使唔使俾咗一次先啊？好啊。好，你過去先。好，我過去先。我原來會棘住。喂！哇！太難啦呢個位，有啲遠仲要。快，10秒。嚟到喺後面。哦。你試下。有啲遠啊，同你講呢個真係。得。咁犀利，接住先。快，仲有10幾秒。舉起，準備掉咗俾你先。嚟。我掉翻俾你，我掉翻。好，等你過咗嚟，過咗對面先。哎呀，過咗去先睇。接唔接？接。接咧。你掉咗中間。哇！笑死我。接住先，接開。俾咗你先，即刻接。20秒。OK。哇！死啦！第一隻 game 第一關都過唔到。哇！遞咗俾我先。哇！攞翻。哇！等先啊。得。好。掉。好。有棋仔啦！哇！呢個咁難啊！你行另一條啊！你行另一邊啦。你要一齊行同一邊會唔會好啲啊？喂！呢個唔係分開行嘅咩？你 pass 咗先。俾咗你先。咁我過啦，我哋最後10秒嗰陣時先咩咧？好。照行。哇！屌，啱爭啲。哎呀，屌係嗰啲左右嗰個問題。我都跌落街。哇，好似好難啊！一齊行同一邊算啦，試下。哇！俾佢錘打咗。我遞咗俾你先，不如。嚟。慢慢行少少。用鍵盤玩冇咁，就比較難。俾咗我先咯，我使唔使啊？我就10秒。哎呀，冇事。哎呀，過咗。哎 ，pass。再嚟，掉翻俾我。哇，有啲難喎，呢個真係。無限輪迴。咦？喂，可以自己拋波㗎喂！你識咁多 R？ 玩嘢啊！你係咪玩嘢啊？唔係你識咁多 R， 你識咁多 R？ 唔夠啊！你咁多 R 啊，好搞笑喎，好似拋個波㗎喎。但係佢又唔會重新計時。哎呀！
你過咗去先。哎呀！你跳過會快啲。10幾秒咋，遞咗俾你先。轉。遞俾我先啦，咁危險啊！驚唔驚？做10幾秒。嚟。咁啊，一個一個嚟啦！我哋去咗啲安全位先咯，呢啲位應該安全。嚟呢度。咁你去下一個安全。呢度，只要呢度直行就係啦，冇咩。係咯。有啊，前面有啦。哇！仆街啊！走啊！掉俾我啊！你掉翻俾我。我拎住先。你會仆街啊！你會轉翻會仆街啊！喂，攞咗旗仔啊！我冇事喎。哇！旗仔啊！喂，快啲啊！俾翻喂啊！哇，好彩啊！接住。你。之後咧，係咪過呢度係咯？係啊，你過先。我呢度接住先。哇！屌，中間嗰啲建築物都計啊！哇，跌咗落街。哎呀，你過先。睇住你自殺。哇！撞屋柱都會反車。係俾咗我先，你過去。嘢咗嘅喂。得接住喂，但係你唔可以俾碌柱擋住喎。呢邊。啲嘢過咗啦。等啊！哇！你仲跳過去，我 pass 唔到喎。哇！咁遠嘅？快啲做8秒。俾咗我先。俾翻我。因為你跌落去啦，就快。即係跌。嗰塊板會斜嘅喎，超！你企得太老斜喎，原來。我過啦。嚟跳仔，跟住我 pass 俾你，你唔好。跟住你 pass 翻俾我，我過先啦，因為你 pass 俾我聽。咁我過。俾我啊？係咪啊？唔係係啊，俾你。我跌啦，就係辣親啊。OK。哎呀，屌，轉咗位啊！我過咗嚟啦，成功啦！快啲過嚟。嚟緊！哎呀，屌！哎 pass！再 pass！哇！哇！屌，過埋去先啊！喂，我做咩唔識跳嘅？接住。嚟。掂。我又係呢啲旋轉樓梯，旋轉。你先啦，嚟 pass。掂。等你過埋嚟先。好。我過咗先。俾咗你先。pass。哇，有排玩喎，2個人玩，黐線。但係如果你逐你多人玩好似仲難玩喎，因為一個人唔得就點解唔係向呢邊嘅我個頭？你轉翻，你向另一邊都得而家。撳住空白先。跳！哇 pass！哇死啦！快啲！俾我。好，你過去。佢仲俾你劃痕嘅，佢個波仲要佢碌仲要劃痕嘅話先抵死佢啫。
我驚跳唔過去啊 PDSD。得，俾咗我先啦，不如。好，俾你。哦，等我過。等你跳埋去最上面嗰層，我先俾你。好啊。喂，搞掂。慢慢嚟。哇！喂，哇！等陣先啊！哇！誒，啊，等你過埋先。好。哇！喂！做乜交啊？快啲！我準備你跳咗過嚟，即刻掉俾你先。嚟。誒，掉翻俾我。你 game 超難玩，好冇人啊！測試過啦，我哋已經勁難。誒，哇！掉俾我先啦，不如。好。真係掉個街。誒，俾咗你先。哇！哦，掉。等我嚟。冇失敗啊呢度。哇！哇！你過去啊！